各位主禮嘉賓、參展藝術家、表演隊伍、藝術導師同埋今日嚟到呢一度嘅各位來賓，歡迎你哋嚟到香港展能藝術會賽馬會共融藝術計劃2010-11年度嘅周年藝術節，多一點藝術節 A Bit More Than Arts Festival 嘅開幕日。今日我係詩怡，我叫做鍾麗君 Michelle， 喺我身邊嘅係手語傳譯員月英，另外我哋一啲朋友係用緊口述影像儀器嘅。我哋今日嘅口述影像員喺二樓嘅平台上面，佢叫做 Phoebe。多點藝術節係賽馬會共融藝術計劃每年一次、一年一度嘅一個大型嘅活動，裡面包括有展覽同埋演出兩大部分。我哋嘅目的係為咗總結同埋展示過去一年喺我哋計劃裡面參加過我哋工房裡面舉辦嘅藝術筆友、開放工作室、展能藝術培訓同埋導師培訓佢哋咁多位朋友嘅創作嘅作品啦，同埋記錄低佢哋創作嘅過程。透過導賞團、工作坊，以至到係到職場示範，嚟到等公眾同埋社區嘅朋友去一齊感受多一點共融藝術氣息，分享 A Bit More Than Arts。 賽馬會共融藝術計劃是香港展能藝術會透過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的慷慨捐助而舉辦的一個活動。在去年的8月起，我們在賽馬會創意藝術中心這裡的 L304 這個地方開放了這個賽馬會共融藝術工房，在裡面我們舉行了很多不同領域和形式的藝術活動，分別給殘疾和非殘疾的人士一起去參與，推廣藝術之餘亦都透過藝術去促進這個社會的共融。今天的開幕典禮裡面，我們非常之榮幸請到香港賽馬會慈善事務執行總監蘇章德先生，立法會議員暨平等機會委員會委員馮檢基議員，同埋我哋香港展能藝術會嘅主席林彩珠女士，為我哋做我哋嘅主禮嘉賓。喺呢個時候，我哋有請三位主禮嘉賓上台就座。先請喺慈善事務執行總監蘇章德先生為我哋致辭嘅，有請蘇生。啊，馮檢基議員 ，Ida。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今天很多謝是香港展能藝術會的邀請，是俾我可以有機會是代表馬會嚟到係出席呢一個多一點藝術節的開幕典禮。今天呢一個開幕典禮可以話是代表了 ADA 在過去一年推展賽馬會共融藝術計劃佢哋努力的成果。馬會一向是非常之支持本地的藝術發展，我們亦深信藝術是無分界限、無分年齡、國籍、性別，相見人士都應該是享有欣賞藝術和是共同發揮他們藝術創意的機會和空間。 ADA 這麼多年來一直都是努力推動共融藝術，創辦了很多嶄新和有效的服務，馬會我們當然是非常之樂意是支持。馬會和 ADA 的合作已經有十幾年的歷史，除了好像剛才詩怡講到是說在三樓這裡我們是開創了這個的共融藝術工房以外，我們亦同時間亦都是同 ADA 最近是開始了一個5年的計劃，我們希望是做到一個是藝術通達的計劃，可以透過口述影像、口語傳譯等等的方式，令到所有的殘疾人士朋友可以在一個無障礙的環境之下，可以是欣賞到在香港舉辦的所有的藝術的活動。同時間我們亦相信這個亦都是很多藝團和很多主辦藝術團體他們都會很歡迎，因為能夠是幫他們能夠帶到更多人能夠參與他們的活動，是達到雙贏的效果。在這個開幕典禮之前，我剛才是有機會
是欣賞到這個計劃很多的朋友他們的創作，我只可以說我是非常印象的深刻，因為除了看到是很多不同的陶瓷、畫畫、攝影、剛才我們還有機會是看到一個非常之精彩的沙畫 的表演。咁頭先聽到就話好多學員其實佢哋喺個表演嘅時候呢係只不過係學咗20至30個鐘頭，但係都睇到佢哋能夠充分地可以係表現到佢哋喺呢一方面佢哋嘅專長同埋才能。我喺呢度想大家可唔可以再俾多次掌聲俾佢哋。其實今日嚟到呢一度嘅時候，我見到今年嘅藝術節嘅取名是叫做多一點的藝術節，我覺得這個名字是非常有意思的，因為我剛才特別在看沙畫的時候，覺得這麼多的沙畫做得這麼漂亮的時候，都是其實是一點一滴每一粒沙是造成的。而我覺得即我們在我們的生活裡面的時候，其實如果我們每一個人，我們是願意在我們不同的崗位，在不同生活的情節的時候，我們都是能夠是做多一點，我們都是能夠是更加的包容多一點，理解多一點，我們更加能夠是努力幫助其他人多一點，多一點的分享。我相信無論 是在藝術創作上面也好，在我們個人，在我們家庭，在我們的社會上面的時候，我們都能夠更加的是多一點的共融，更加多一點的幸福，以及更加多一點的快樂。今天我在這裡，我想再多謝是各位是嚟到呢一度係支持係呢一個嘅藝術節同埋藝術節嘅開幕。我希望係大家係喺呢一個藝術節開幕嘅呢一刻嘅時候，能夠係再更加發揮大家嘅感染力同埋創造力，係希望喺你哋嘅生活裏面嘅時候，能夠係鼓勵更加多嘅朋友去積極參與。是這個共融的藝術活動，令到我們這個共融的藝術的精神能夠發揚光大，一直的傳揚出去。在這裡我想祝大家是身體健康，是生活愉快，多謝各位。多謝戴蘇先生。接下來我們有請立法會議員以及平等機會委員會委員馮檢基議員為我們致辭，有請馮議員。林主席、楊總監、各位來賓，大家好。今日的天氣其實都好，今日所有一切的都好。我嚟到看到頭先嘅沙畫的表演，呢種藝術咧，對我嚟講是第一次。俾我係感覺到咧，就係透過藝術咧，佢可以幫我哋打通好多我哋嘅脈絡。以前我哋認為唔可能嘅、唔可以嘅。都做到出嚟。本身藝術係冇分高低嘅，本身藝術嗰個欣賞咧，亦都冇分係呢個叫靚啲，嗰個叫做冇咁靚。而透過呢個活動咧，今日叫多一點藝術節咧，我仲想加多個注腳，就係點字藝術咁簡單。因為佢除咗係透過藝術本身係個目的。就是將一種內心的自己看到、感覺到的東西用一個藝術的方式表示出來，但是更加的它透過過程裡面呢，令到不同的種族也好，或者是殘疾人士和我們一般的人士走在一起也好，又或者甚至透過這個活動裡面呢，最更加重要就是給到一些人當事人以為自己是不 是能力差一點，所以我跟你不同。我們客觀的來看今次的展覽的，可能我們都認為有些人真的比我們低一點，但看完之後你發覺這些想法完全是錯的。其實完全大家在這個藝術的表演和展示之下，其實大家無分彼此、無分高低，最重要的就是你心裡面那種欣賞能力。當我們懂得欣賞的時候，其實今一次多一點的藝術節就是顯示了這種精神和價值。這種精神和價值出來
大家容讓我係做下少少嘅可能係宣傳或者廣告都唔定。其實平機會亦都係喺呢方面做緊工作。我哋兩年前開始成立咗一個叫做係無障礙通達嘅主題嘅工作，做咗兩年，我仲會繼續。當然開始時，我哋係用一啲我哋希望用嗰啲實物開始嘅，即係建築物啦。跟住嚟咧就係交通啦。遲下我哋都會發展到埋藝術，即係讓健全人士、殘疾人士都能夠喺藝術上面咧係能夠冇痛、冇障礙、冇障礙，由欣賞到參與，到我成為一個藝術者、工作者，都應該冇障礙。依家而我哋平機會都喺呢方面努力緊，但係我哋發覺我哋最大嘅障礙咧，就反而唔係我哋嘅志願機構啊，唔係我哋嘅市民啊，甚至唔係我哋殘障人士自己。我覺得啊，呢啲我代表我自己，唔代表平機會，係政府。即政府能夠喺而家我哋有20,000+嘅盈餘儲備，我哋有係可以每人派6,000元嘅情況之下，我哋可以都未到下一年嘅財政預算案，我哋今年嘅施政報告已經可以話免2個月租，可以俾多1,000元綜援，老人長者俾多1個月綜援，但係對藝術創意以至殘障人士嗰個嘅無障礙通達嗰個嘅較全面啲，我冇要佢全面，較全面啲去多睇一眼咧，我都覺得欠缺嘅。作為一個香港國際都市咧，每一個人都應該懂得同埋了解到咧，大家嗰個價值係相同嘅。作為政府咧，係更加應該從呢個角度咧係去推動嘅。不過好在有我哋馬會。咁我希望馬會呢邊咧，對香港展覽藝術會咧多啲嘅支持支援，一路撐到佢哋咧，等有人我哋嘅特首、我哋嘅政府都醒覺，我哋應該點止要多一點藝術節啊，要更多一點藝術節，要更大一點嘅空間，更大一點嘅容量。我好希望我哋好短嘅時間之內能夠睇到呢個情況嘅出現。不過，我相信如果真係要呢個情況出現嘅話咧，我哋要借嚟緊嘅特首選舉啊，大家唔好放點講咧，唔好放低放棄嗰啲疑似特首，請佢去你哋嘅機構，請佢去你哋嘅 NGO 團體嗰度，同佢哋講下，俾佢睇下，俾佢感受下。仲最希望每一個人都有一個共通點嘅要求。請你的政綱寫埋啲嘢落去，咁讓我哋嘅特首啊，未來嘅特首、未來嘅政府咧，都真係能夠早啲醒覺，知道無障礙通達唔單止係大廈，唔單止係巴士、電車、地鐵，唔單止咧係嗰個藝術嘅欣賞，更加係藝術嘅創作，讓我哋香港一個咁富庶嘅社會裏面咧，係真係能夠有個平等，大家一齊努力。多謝馮議員，我哋會多一點努力啦咁樣樣。最後，我哋有請香港展能藝術會嘅主席林彩珠女士為我哋致謝詞，有請林主席 Ida。蘇長德先生、馮建基議員、各位導師、各位朋友、各位表演者同埋各位嘉賓，各位午安。賽馬會共融藝術工房咧，係香港展能藝術會。在主流藝術館裏面呢，第一個設立而又迎合這個殘疾人士需要的藝術中心。3年前，我記得當香港展能藝術會開始進駐這個賽馬會創意藝術中心的時候呢，已經獲得香港賽馬會信託慈善基金呢捐助了我們的裝修。咁直到2010年呢，我們又再次得到呢基金會的支持，展開了是 為期3年的賽馬會共融藝術計劃。在這裡我僅代表香港展能藝術會以及受惠的朋友多謝賽馬會多年來對我們的支持，多謝Ida。 有請 Ida 留步的
咁以下落嚟咧，我哋會進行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剪彩儀式。我哋咧有請埋蘇生同埋馮議員上前，咁為我哋今日咧多一點藝術節進行呢一個剪彩儀式嘅。咁我哋請先咧，係啦，我哋拎好呢個彩帶預備先。一剪彩咧，就代表我哋為期21日嘅呢一個藝術節就會正式開始噶啦。好，咁啊有請咧咁多位主禮嘉賓手持金教剪，我哋一齊數一二三，好唔好啊？好，預備咯喎，一、二、三，香港展能藝術會賽馬會共融藝術計劃2010-11年度嘅周年藝術節多一點藝術節正式開始，多謝曬三位主禮嘉賓。咁我哋嘅展覽已經開始咗，我哋嘅演出亦都會咧一陣間就會同大家舉行嘅。咁係咧，先請三位都留步，為咗多謝蘇生啦，同埋馮議員咧，為我哋今日做主禮嘉賓，我哋咧有一啲嘅紀念品係致送翻俾蘇生同埋馮議員嘅。咁咧，我哋要請咧阿 Ida 幫一幫手，我哋致送好唔好啊？好，咁係首先咧就係、是、有呢一個嘅作品，嚟自賽馬會共融藝術計劃展能藝術培訓嘅創意繪畫工作坊，其中一位成員李世豪嘅作品係送俾蘇生嘅。好，有請世豪上台。主題咧叫做馬場喎，好，咁我哋咧請阿世豪同埋阿 Ida 一齊送俾阿蘇生一張呢個作品，係啦，世豪我哋遞俾蘇生，係啦，好，非常之切合主題啊，係嘛？咁咧世豪都話希望咧馬會可以繼續支持我哋嘅活動，好，唔該曬，唔該攝影師，多謝曬世豪，多謝曬蘇生，請蘇生先行就座。係啦，好，馮議員請留步，我哋咧有另一位都係創意繪畫工作坊嘅成員鄭凱琪畫咗另一個作品係送俾馮議員你嘅喎。好，呢、這個主題咧就係、是、叫做城市，我哋又睇一睇啦。我哋將呢一個嘅七彩繽紛嘅都市咧送俾阿馮議員嘅。好，多謝曬。好，唔該曬凱琪，多謝你，謝謝。好，咁咧。三位嘉賓請繼續留步喎，咁啊你哋咧有紀念品之餘咧，我哋都希望你哋幫我哋手，致送紀念品俾今日咧為我哋演出嘅咁多個單位嘅，好唔好啊？咁我哋先請咧三位嘉賓行前一步先，係啦，跟住我哋邀請我哋一陣間咧會上台為我哋表演嘅隊伍上台，好唔好啊？我哋掌聲歡迎佢哋，佢哋包括有剛才喺藝廊已經完成咗精彩嘅沙畫演出嘅代表，有我哋嘅導師馬永章同埋表演者趙慧芝，然後咧一陣間喺演出裏面為我哋說故事嘅 William 阿威，跳舞森林樂嘅代表黃耀邦 Jason， 唱歌跳出無事道嘅代表 Judy 唐蓮娜，火鳥藝團嘅代表何子康同埋吳思佩，另外仲有一人一故事劇場共融演出團隊嘅代表張家寶、黎泰耀同埋袁建明嘅。咁今年多一點嘅藝術節咧，我哋有展覽，咁大家可以去睇欣賞啦。另外演出嘅部分咧，一陣間就會進行啦。我哋咧分別請到咁多位咧唔同能力嘅朋友嚟到呢一度，以唔同嘅藝術形式咧同我哋表演嘅。當中包括有講故事啦、形體嘅劇場、互動嘅劇場、音樂嘅演出同埋有跳舞嘅演出。咁嚟請咧我哋嘅主禮嘉賓，連同咧我哋咁多位表演單位影一張大合照，好唔好啊？好，咁我哋咧係啦。旁邊的朋友可以來前面，我們擺一些靚姿勢，我們拍照不能夠就這樣，我們今天要很多多一點古惑的，我們要搞好，拍張大合照先，是啦，好，那就麻煩留步喎，這張照片都很漂亮，不過我們想再邀請香港展能藝術會的執行委員都一起上台拍這張照片，好嗎？好，有請。唔該曬，唔該攝影師，多謝曬世豪，多謝曬蘇生。
能藝術會的執行委員都一起上台拍了這張照片，好嗎？好，有請。多一點藝術節 A Bit More Than Arts Festival 的開幕日，推广艺术之余，亦都透过艺术去促进这个社会的共融。中心的时候呢，已经获得香港赛马会信托慈善基金捐助了我们的装修。咁至到2010年呢，我哋又